終於帶到 Ronald 嚟 New York 玩啊！一個我讀書同埋我成日都會返嚟嘅地方，佢唔使再羨慕我啦。其實呢度係咪 Times Square？ 係啊。你冇同我講咯。佢就好開心啊，不過我就我而家黑面女王，好嬲。徒勞無功，今次嚟到 New York。我哋咧而家就準備去呢個911嘅紀念館嗰度睇下啦。即係話説咧，其實我嚟咗咁多次 New York 喺度幾個月啦，我都係冇嚟過。但係呢個地方我嚟過嘅，呢一個咧就係新嘅 World Trade Center 啦。咁側邊就係啲商店啦，但係你買嘢都唔係重點。我覺得最緊要就係睇呢度呢個好靚嘅建築。喺我哋後面咧就有一個示意圖咧，話俾我聽，我哋嚟緊睇嗰樣嘢係咩咧？就係有兩個池嘅，咁呢兩個池就係北邊嗰池 North Pool 啦，同埋 South Pool。咁咧就係其實係兩棟嘢本身，即係嗰兩棟嘢個位置嚟嘅。咁佢而家就起咗個水池，就係紀念咁中間咧就係有個我未講完啊！紀念911嘅死難者，你可唔可以俾人講完先？你點做主持㗎？你講嘢一嚿嚿啊，頭髮一堆堆啊，講得慢啫，因為太風太凍啊。唉，好啦，我哋行啦。咩啊？你想講咩啊？我講完啦，咪頭先咪就係窒住，我咪就係同你講，咪就係睇翻 World Trade 嗰個地方咯。你一路講過啊北啊南啊南啊，唔係中間有一個呢個 museum 嘅，就係我哋會入去嘅地方啦。其實就係。我哋入到嚟呢一個911嘅紀念館啦，頭先一入嚟呢已經俾人捉住咗，都唔係捉住咗嘅，即係佢提我哋，1分鐘之後就有嘢睇啦咁樣。咁佢就係一條片呢，佢講緊911之後美國政府去點樣伸張正義啊，係啊，佢哋唔係要報復，佢哋只係希望終有一日嘅正義要降臨，咁佢就係講翻點樣去捉翻拜登。咁其實呢件係一件新聞嚟嘅。拜登啊！sorry， 大興咯。捉咩拜登啊 ？OK， 我哋先嚟講係捉翻嗰個叫做拉登啊，拉登係拉登，啱啲嘢俾人殺咗叛國我哋因為大家對嗰啲英文譯法有啲唔好了解。總之 Bin Laden 啦，係啊，我哋講英文啦。細個叫拉登，咁就係咁咯。但係咧，我睇完嘅感覺咧就係可能因為咧我哋未睇 exhibition 啊，兜嘢入嚟咧就之後講嗰件事咧，我覺得有啲奇怪，即係好似點解佢哋即刻就講伸張正義嘅咁樣？係因為我哋未感受裏邊嘅嘢咁樣，咁所以我哋而家準備咧就入去感受一下啦。我哋終於都睇完呢個911嘅紀念館啦。我哋睇咗差唔多2個幾鐘。有2個鐘又係因為連埋睇裏邊嗰啲度橋啊，跟住同埋周圍睇下咧，都真係睇咗2個鐘。我從頭先一開始買飛嘅時候覺得點解咁貴嘅，而家就覺得應該係真係值呢個價嘅。咁我頭先都話可能咁啱嗰陣時911都叫做01年，之後過去呢20年可能都資訊發達或者點樣都保留得好完整好 detail 咯。即係佢由幾時開始起呢一個 World Trade Center， 跟住到事件發生，然後喺事件發生嘅敘述上高得係真係好生靈嘅，成件事係。其實佢分好多個 area 嘅，有啲就可能大啲嘅，即係殘骸啊，你可以見到啦。咁但係我頭先最後咧就係去一個比較叫做真係頭先佢講佢好 details 嘅館，不過我真係可以形容俾你睇，係真係非常 details，即係嗰啲 phone calls 有記錄啊，或者 even 係嗰一日，即係佢當年嗰一日要做啲咩嘅 schedule 有記錄低咧，好似成個人咧都係由嗰刻開始一齊去感受成件事咁樣。所以我嘅感覺都係莊嚴啦，應該話對住呢個死亡。我記得我細個，因為我係同屋企人食緊飯嘅時候，目睹住呢件事嘅發生嘅，即係透過電視新聞，係咯，所以我都好記得嘅。始終係明白翻戰爭背後，又或者呢件事帶嚟嘅好多影響咁樣創傷等等。
呢個展覽之後先發現有啲嘢，我哋都當時可能因為太細個啦。我自己最震撼就係原來係呢個係唯一一個我諗算係比較近我幾大嘅一件事，即係起碼我細個經歷過啦。但係有啲嘢我哋都唔係好有印象。因為我哋細個，咁我頭先都有呢種感覺，即係我記得我以前細個都唔細個啦，總之大學嘅時候喺德國睇翻一啲二戰嘅時候，都已經我諗係最近㗎啦。但係到而家呢一件事件嘅時候，就真係即係叫做我哋懂性咗咯。只不過我哋有好多 detail 唔記得，或者始終我哋遠在香港，咁佢呢件事都係發生佢本土，咁就佢哋會更加記錄翻或者去記敘翻成件事，就會 detail 好多。咁所以我哋都推薦大家，如果你未過旅行嘅，都買張飛入嚟。係，我暫時覺得係首要去認識下呢個地方，點解啲人會咁 proud of 自己 New Yorker 嘅感覺。係啦，冇錯。係。其實呢度係咪 Times Square 啊？係啊。你冇同我講咯。Welcome to Times Square。我哋咧而家用一個我最耐都勁耐冇試過方法去買 Broadway 嘅飛啊，就係即刻排隊即刻買平飛。係啊，半價㗎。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 Byron Park 嗰度。我唔知邊度嚟㗎呢度。呢度呢，平時冬天呢就會有一個類似冬季嘉年華嗰啲 friend 啦，即係有啲嘢食啊，又有嘢玩。其實嗰個嘢玩都係踩下冰咁樣嘅。咁咧的確有冰嘅喎，俾大家睇下。係冰啊！係佢真係變咗冰啊！即係唔係 design 嚟㗎，天然㗎，係天然冰啊！咁佢嘅我哋即係過嚟碰碰運氣咧。咁咁啱今日星期五啦，咁的確係有少少 booth 啦，同埋最緊要嘅咧就係因為冬天咧，佢嗰邊有個好大型嘅 ice 機場。係啊，我哋可以去睇下。呢個 Byron Park 咧，其實如果你唔係冬天嚟咧，以我嘅經驗啊，都平時都會有啲 festival 或者星期六日即係特別 weekend 啦。哇！我凍到講嘢都有問題啊，都會有啲活動咁樣嘅，所以我覺得你哋嚟都可以嚟碰下運氣，睇下呢個地方會唔會有啲新嘅嘢帶俾大家。見到呢個 park 好出名啊，佢自己出T-shirt 啦同埋衞衣啊。哦，係喎，俾大家睇下先。大家一定要有佢閂咗門啊！其實唔係啊。佢係喺呢度買㗎。凍我隻手得。唔係，我唔凍啊，真係唔凍。你唔好誤會。哇，都好多人喎，睇下。其實喺 New York 都有好多地方有得踩冰嘅。Rockefeller 嗰度咧一定有啦，係最傳統㗎啦，即係都係最出名㗎啦。跟住 Brooklyn Bridge 咧又有個新嘅喎，等我睇下有冇機會去啦。咁然後咧，呢度又有得踩冰，所以其實咧唔識踩冰嘅人咧係有啲唔開心嘅，因為嚟到見到咁多地方可以踩冰，但係我唔識啊，我驚啊！哇！你試唔試下？但係你自己踩，前面有個台哦，我爭啲以為係佢唱緊歌添，原來佢係播緊 DJ。呢個 Silent Disco。哦。阿姐而家要表演呼拉圈，揈揈揈，唔知佢着到咁得唔得咧？係。有咩咁驚？哇！其實係我手力，我要嚟講。係。你要試下形體大師？我唔識嘅呢方面。我想講咧，我發現咗一樣好搞笑嘅嘢，都唔係搞笑，好得意。就係咧，頭先咧嗰度嗰啲嘢食啊，嗰啲店咧，好似冇轉過咁樣，同我對上一次嚟。因為我仲記得嗰個餃子嗰個包啊，我仲記得哇咁唔抵食，我仲記得好凍嘅時候拿住嗰個包坐喺呢度食嘅時候，有一種怪怪感覺。我總唔食下 Chinese food 啦，點知係好奇怪，但係嗰間包係仲喺度啊。所以呢度啲嘢食應該冇乜轉過。係啊，係啊，呢度啊，我哋就要去呢個帝國大廈啦。我未去過啊，所以要同佢去啊。哇！今日真係 such a long day 啊！咁咧，我哋咧，如果咧你細心睇條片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咧
不但咧係突然間冇睇到呢個 Broadway 啦。因為即係冇睇Great Gatsby，因為咧嗰個同我哋網上睇嘅資料咧，其實係唔對應啦。因為本身話有特價飛，跟住仲我哋諗住 pair 坐又冇得 pair 坐咁樣啦。咁另外啦，跟住我哋本身諗住嚟睇 Emperor's Day 㗎啦，係咪？嗱，佢近在咫尺㗎啦，其實咧佢就喺我哋喺樓下㗎啦，係啊，佢喺上高啊，係啊，就係咁樣啦，見唔見到啊？但係咧個重點係咩啊？佢啊〜原來係收9點㗎，咁我相信咧佢都為咗俾啲人可以遊歷咧，我諗佢而家嘅時間係8點3啦，咁佢可能已經3個字之前就已經 close 咗個 box office 啦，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刻就轉戰喺附近嘅一個好懷舊嘅商場啦，咁就過到今日嘅。我而家黑面女王，好嬲！我一陣要，如果佢未閂門，仲入到去買，我想買揦晒裏邊啲嘢。好憤怒啊！我哋行得咁遠，行得咁凍，行到過嚟，佢閂咗門。我上網睇明明話10點㗎，8點半咋而家。唔理啦，入咗去先啦。我哋到咗美士。耶！頭先咧，我哋就搭到呢度商場唯一剩翻嘅一條好舊嘅木電梯。我嚟之前就話俾佢聽，哎呀，有條木嘅電梯好靚㗎，好舊式㗎，好識力搶㗎。係啊，跟住咧一嚟到封咗嘅，跟住我仲見到有啲已經變咗做新，即係正常我哋而家新嗰啲電梯，我就即刻勁心一沉，又打擊我，又打擊我，明明想帶你睇啲嘢又冇，點知最後都俾我哋揾到一條。係都見到嘅，你覺得點啊 ？Classic 係正，我未坐過，真係一個木，即係我諗佢裏邊有啲機件而家都係電子嘅，但係個外邊一定係木面啊！真係第一次。好正，哇 ！UGG 係有床鋪㗎，咁啊好暖。攞翻香港會唔會好熱啊？睇下呢啲幾錢先。我見你都唔係好享受，就不如放棄，唔好再行啦。我享受呢度嘅暖氣咯，即係嗰件事唔再刺痛啊，因為涼涼地咁咪取下暖咁咪 OK 嘅，行下感受下個物價，又或者咁講係。好啦，咁是日完結啦，好似好唔吸引咁樣，但其實係因為我哋 plan 得太差啫，係會努力。Yeah.